好，好啦，咁咧，而家又係我哋講聖經嘅時候啦喎。咁啊，又係亞伯蘭嘅旅程啊。咁啊，上次就轟天動地啊，即係上帝即係喺佢面前將嗰啲祭物啊，就燒到變成灰，係啦。咁就從嗰次嘅經歷啊，15章總結嘅經歷，原來即係亞伯蘭啊，即係我哋喺佢身上學會咧，就係禱告背後嘅秘訣啊。咁就即係希望啊，你明白咗之後咧，可以細心去諗啊，點樣啊？當你自己禱告嗰時，可以跟住咯噃。嗱，咁而家咧就16章咧，就係轉去到另外一個場景啦。咁呢個場景咧，就係如果同大家而家發生嘅事息息相關嘅喎啊。咁咧就因為亞伯蘭又做錯事啊，種下咗個禍根啊。其實嗰個禍根係一早已經種咗噶啦，不過而家個禍根就越發越大，係啦。咁樣咧就，如果大家記得咧，就亞當夏娃嚇喺伊甸園發生嘅事咧，你會發現喺呢度睇下大家揾唔揾得到伊甸園發生嘅事咯喎。嗱，提一提大家伊甸園發生過啲咩事啦。咁就係即係上帝就話：呢啲嘢咧，呢啲幾個果你唔食得啊，分辨善惡樹嘅果子你唔食得咁樣。咁之後咧就條蛇就引誘夏娃就話：咦，哇嗰個果子好食啊咁樣嚇。咁之後咧佢就自己攞咗嚟食，咁然後咧就遞俾佢丈夫食。咁之後咧佢哋食完之後咧就知道自己衰咗啦，咁啊揾地方匿啦嚇。咁啊匿之後咧就上帝就喺園中行走嗰陣時，喂，你喺邊度啊咁樣啊。咁就佢哋就開始上帝就問佢：你係咪食咗個樹上個果子啊嚇咁樣？係啦，好啦，咁啊上帝咧就問亞當啦：亞當你喺邊度咁樣嚇咁樣？咁亞當咧就將即係話你俾我嗰個女人啊，叫我食咗一個禁果咁樣啊。咁然後咧就到上帝問下夏娃嗰時，夏娃就話：嗰條蛇引咗我食嘅咁樣嚇。咁就即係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做到最後就佢哋兩個就俾趕咗佢出伊甸園啦。OK。好啦，嗱，咁呢個古仔啊，就睇下大家睇唔睇得出？一陣間我讀緊嗰段經文，你睇唔睇得出？又係同一個 pattern 嚟嘅喎嚇。OK，好啦，第16章嘅1至6節，好快嘅啫嚇。咁咧就亞伯蘭嘅妻子撒萊咧就不給他生兒女啊。咁啊撒萊咧就有一個侍女，就名叫夏甲，係埃及人。咁就撒萊就對亞伯蘭説啦：耶和華使我不能生育啊，求你和我嘅使女同房啊，或者我可以因他得孩子。咁啊亞伯蘭就聽從了撒萊的話。咁啊於是咧亞伯蘭嘅妻子就撒萊就將使女埃及人啊夏甲就給了丈夫為妾。那時亞伯蘭在迦南已經住了10年啊。咁啊，亞伯蘭與夏甲就同房，夏甲就懷了孕。他見到自己有孕咧，就小看他嘅主母。咁啊，撒萊就對亞伯蘭説，就話：我因你嘅受屈啊，我將我嘅使女放在你嘅懷中。他見自己懷了孕，就小看我啊。願耶和華在你我中間判斷。咁啊，亞伯蘭就對撒萊説：啊，使女在你手下，你可以隨意待他。咁就撒萊就苦待他，他就從撒萊面前逃走了。好啦，咁就係啦，咁啊又一如既往啊，咁好快咁樣提點一啲即係資料性嘅嘢，然後我哋又再深入啊講一講啦。嗱，唔知大家聽唔聽得出啊？即係伊甸園嘅事件又喺呢個屋企發生啦喎。好啦，咁啊第一句嗰度講到咧就話：咦，即係嗱，撒萊不給他生兒女呢個第一節啊嚇。咁其實喺11章嗰陣時候咧，已經一早提過撒萊係不孕嘅，係啦。咁就喺呢度係重複翻啊。其實撒萊一路都係生唔到細路，冇細路嚇。咁就佢講到話佢個侍女嗰陣時候咧，夏甲啦嚇，特登多咗個形容詞嘅，叫做埃及人。係啦，如果你唔講嘅話咧，可能你憑佢個名都可能估得到嘅。但係呢度
大大隻字寫住係埃及人。咁呢個埃及人係從何而來嘅咧？如果大家記得亞伯蘭嘅第一敗筆係咩咧？就係饑荒嗰時走咗去埃及，係啦，咁啊即係出賣咗佢老婆。咁其實嗰個埃及人就係佢哋喺埃及出嚟嗰時咧帶埋走嘅嚇。好啦，嗱咁我上次提過啊，即係唔論你係基督徒唔基督徒好啦嚇，你做錯事咧係要還嘅嚇，尤其是基督徒咧就一定要還添啊，冇得避係啦。嗱呢個佢落去埃及嗰個種下個禍根咧，而家呢個禍根就更加明顯啦，係啦，就越變越大喎。好啦，咁啊第二句啦嚇，咁佢就話嗱撒萊就話耶和華使我不能生育，哇！即係嗱，如果當時嘅撒萊咧就未必清楚係耶和華嘅，佢喺呢一度咧其實係一種點講啊，即係對上帝嘅埋怨啊，攞埋上帝出嚟講，哇！如果個上帝突然間你咁講吓，乜你咁醒目，你知道係我咩？但係撒萊當時係唔知嘅，應該係啦，因為後邊咧你要發現即係發現嘅嘢啦嚇。OK， 但係喺呢一度咧就係即係成句説話，基本上話咁你生唔到仔，咁你想揾佢嘅使女即係過橋嚇，咁都可以啊嚇，你唔需要拉埋上帝嚟啊嘛。咁所以佢呢句説話佢背後有個含義，其實佢係投訴上帝嘅。嗱，似唔似夏娃咧？其實佢係挑戰上帝嘅夏娃。喺呢度撒萊都有類似嘅行徑喎嚇，而且亞伯蘭喺身邊噶嘛，係咯嚇。佢話聽從了妻子撒萊又知唔知啊？係嘛？夏娃將個禁果就遞俾亞當，亞當嘅照食係啦，諗都唔諗啊！嗱，有一樣嘢咧就係喺呢一度咧，撒萊咁做咧，其實即係佢唯有咁一路都係無止啦，即係呢一個喺亞伯蘭或者呢個成個家裏邊都有一個大嘅困難嚟嘅嚇。咁而撒萊唔會唔知道啊，即係上帝一早應承咗亞伯蘭，佢會即係佢嘅後裔冠冕大地啊！咁撒萊只係咁耐都冇，哇！佢已經一把年紀啊，遲啲你知道佢哋個歲數噶啦，一把年紀，喂，再唔做啲嘢唔得咯嚇！上帝唔出手，我出手咧，係嘛？嗱，喺呢一度亞伯蘭冇阻止到即係佢順從咗撒萊，其實亞伯蘭應該知道係唔需要咁樣做，而且唔應該咁樣做，而佢咁樣做咧，種下一個好大嘅禍根啊！呢個禍根就係咩咧？喺呢個使女埃及人肚裏邊嗰個細路啊，係啦，出嚟之後，佢後邊嘅後裔就永永遠遠同以色列人為敵。即係今日啊！如果你知道邊啲人同以色列為敵嗰班人咧應該大部分都係呢一個夏甲生出嚟嘅仔遲啲你就知道埋佢個名噶啦，係啦，就係呢一班人係啦，就同佢以色列族成個族，遲啲亞伯蘭真係生咗個仔喺撒萊度。佢哋呢兩個族就打來打去，打到今日係啦。咁如果你話，如果亞伯蘭嗰時聽下上帝講，唔好聽佢老婆講咁個世界真係可能會改變嘅喎嗱，等大家知道喺16章發生呢件事，就係亞伯蘭種下嘅大禍根令到佢嘅後裔即係不斷打殺殺。好，咁咧就繼續，咁咧就咁當然啦，亞伯蘭就聽咗佢講啦咁即係嗰個夏甲就真係懷孕啦。嗱，咁即係話個問題真正喺撒萊嗰度撒萊嗰度真係生唔到仔喎，係啦。咁咧就呢度就提到咧喺迦南已經住咗10年，咁樣咧就如果你睇翻創世記12章早前少少即係幾時出哈蘭嘅咧，就係
嗰度講到亞伯蘭嗰時候咧係75歲嘅，咁到而家咧佢大概85左右，係啦。咁換言之，即係話咧，對我哋啊，即係今日嘅基督徒嘅啟示就係咩咧？就係原來佢跟咗上帝10年嘅啫。嗱，嗰10年咧就發生咗唔少嘅事啦，係啦。咁當然啦，佢初頭跟上帝嗰陣時啊，頭先我講過啦，佢饑荒嗰陣時，其實佢係唔需要落埃及嘅啊，因為上帝一早講咗啊，呢笪地方我俾你嘅咁樣。咁其實佢走咗落埃及，而且佢做咗啲即係唔係太道德嘅嘢，即係揾咗佢老婆笨啦嚇，話佢喂，你唔好叫我做你老公啊，你叫我做係你嘅兄弟啦咁樣係啦。咁佢呃人啊嘛嚇，咁就嗱嗰個禍根就咁樣種出嚟㗎啦。嗱，呢個禍根就跟到佢10年係啦。咁啊除咗落埃及啦嚇，咁佢到最後佢就即係發大達啦嚇，咁啊點不知就同佢嘅即係親侄叫羅德就要分家咯嚇，咁啊因為佢哋冇辦法住埋一齊啦嚇，咁其實都係有另外一種問題嘅嚇，咁啊不能共富貴嚇，咁就同佢分啊嚇。另外就係打咗場勝仗嚇，記唔記得嚇？即係即係300幾人啊，打晒4個王嘅即係嘅部隊喎嚇，話呢個大神蹟啦，係咪嚇？咁啊仲有。啱上次講過就係，哇！上帝喺佢面前做咗個大嘅神蹟啊嘛嚇，因為佢信啊，咁就稱佢為義啦嚇，咁樣嚇，當你係好人啦咁樣啊，佢都唔係一個好人嚟喎，你留心喎嚇，即係佢喺嗰10年咧，即係大話嚇，即係同上帝都有風風雨雨啊，10年噶咯喎嚇，咁啊即係，但係當時亞伯蘭咧，佢嘅信心咧。都仲未夠完全紮實啊！喺呢度就種下呢個禍根啦，係啦，咁就夏甲生出嚟嗰個咧，就同佢自己親生嗰個咧，就打到都唔知10年啦，都唔知講緊幾千年。所以咧，如果你今日嘅中東嘅局勢點樣造成嘅咧？你問一問亞伯蘭啦。好，咁咧就其實整件事嚟講即係係殺來即係又唔可以話引誘咧？即係佢係心急咁就如果佢心急就咁攞個侍女俾亞伯蘭咧，我哋都唔可以評論到佢太多，因為人之常情，佢都咁大年紀啦，即係亞伯蘭70幾歲，佢老婆都唔細㗎啦喎咁就真係冇細路咁就即係。如果佢唔拎上帝出嚟講，咁都情有可原。但係佢成個即係説話裏邊，佢帶出咗即係拉咗上帝落水，即係話原來呢個係同屬靈嘅事有關即係唔係同屬世嘅事有關。而佢將呢件事歸咎俾上帝。嗱呢一個咧間接上佢係挑戰上帝嘅咁而。嗱，咁都係啦，即係亞伯蘭都即係冇堅持哇！上帝話唔係喎，佢話係一定係我自己所生。不過佢老婆就借出咗條橋就等佢生咗個仔。嗱，咁呢件事咧就對我哋今日嘅基督徒就好大嘅警惕咯喎。好啦，咁啊頭先即係成個故事同喺伊甸園發生嘅事係咪好相似啊？咁我哋今日睇亞伯蘭，亦都睇埋創世記今日我哋得到警惕咁但係當時亞伯蘭唔會唔知道喺伊甸園發生嘅事而當時嘅亞伯蘭一樣中招，係啦，亞當中招，亞伯蘭一樣中招。我哋今日嘅基督徒一樣中埋同一個招數，而我哋冇為意喎，係嘛？當時亞伯蘭做咗10年基督徒，嗱，即係老實講，亞伯蘭嗰10年都已經係哇，即係同上帝即係出生入死係咪即係10年已經有咁嘅功力咁但係佢仍然都跪低喎，
嚇，咁你點啦理解啊？喂，乜信上帝唔係一個好人嚟嘅咩？嗱，呢個係如果你未信上帝之前咧，你咁樣諗咧，我都明白嚇，因為咧好多人都認為，哇，基督徒應該係好人嚟嘅噃，咁樣嚇。咁但係事實上，而家直頭聖經即係以色列人寫低㗎啦而佢個老祖宗嘅臭史以色列一樣寫到清清楚楚，話俾大家聽，唔係喎。咦，原來做基督徒都唔係一定好人，但係有個好重要就係咩咧？就係如果我哋願意跟上帝嘅話咧，上帝就以我哋信上帝為義。嗱，呢一樣嘢就最緊要啦。嗱，如果我哋其實唔信有上帝，我亦都唔跟上帝嘅話咧，或者咁講咧，你都唔知自己種咗個禍根影響咗後裔，你其實都唔知嘅喎。係喺呢度因為聖經寫低，我哋先知原來哇乜整，原來係你原來係亞伯蘭佢哋嘅祖宗唔生性係嘛？嗱，如果你唔知，哇咁你都唔怪得自己你嘅後裔亦都唔會怪佢係即係佢嘅老祖宗咁嗱，呢個一方面，但係如果你係信上帝嘅話咁又唔一樣喎。嗱，係啦。咁你喺亞伯蘭嚟講，基本上，咁上帝叫你等嘛，你又唔等，你自己揾橋，自己搞掂。呢個同亞當夏娃係一模一樣嘅，但係佢種咗出嚟嘅惡果上帝係同佢一齊執手尾嘅噃。係啦，嗱，我哋信上帝咧，其實真係嘅，其實上帝都知道我哋咧唔乖嘅。我都係睇住你一點心，你係諗住肯跟上帝嘅話，咁上帝就祝福噶啦。咁如果有咗上帝嘅祝福，已經即係到今日嚟講即係上帝嘅祝福跟住以色列人走咗幾千年啦到今日仍然都保住佢咁要睇埋後邊嗰10年，睇下上帝點樣保以色列啦咁但係即係對我哋基督徒嘅啟示就咩咧？就係幾時我哋肯跟上帝，上帝都保我哋嘅，係啦。你唔跟，上帝保唔到你嘅啫，係啦，就係咁解啦。嗱，如果調翻轉頭講嘅話，即係我哋亦都唔知有上帝，我哋亦都唔跟上帝嘅話，哇！你諗下，如果冇上帝保住佢哋，因為佢保唔到佢咁你諗下佢哋嘅下場係如何？好啦，嗱喺呢一度好似有兩邊嘅路要走咁樣嘅，就係咧夏甲生出嚟嘅嗰個細路出嚟嗰班人，同亞伯蘭同撒萊遲啲會親生一個仔，而嗰個族上帝好似同我哋今日嘅人講就係話嗱，你跟上帝咧就係咁樣嘅一群人，你唔跟上帝嗰啲人咧就係呢一群人咯喎，OK， 咁其實雖然亞伯蘭就又做錯事，又做錯事，而且仲係好大鑊添因為連累子孫幾千年係但係佢做咗個好好嘅示範，話到俾我哋聽，原來跟上帝就係咁樣，唔跟上帝就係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對今日我哋做基督徒嘅警惕就係咩咧？如果俾我嚟講，我只係講一樣讀多啲聖經，學精啲，即係呢啲咁醜嘅事即係話其實應該係亞伯蘭即係親生嗰一族留落嚟不斷咁樣用手抄嘅聖經，抄到今日我哋睇得到，而佢一隻字都冇改。亞伯蘭就係咁樣，個臭史就俾佢啲子孫一路傳到今日，但係佢嘅子孫睇呢件歷史，雖然係一件臭嘅歷史，但係喺神嘅眼中係祝福，一隻字都唔改得，係啦。咁所以咧，話俾佢後世人聽，做錯事唔緊要，至緊要信上帝，認錯跟上帝，上帝保你一生，唔止保你一生，保埋你下邊嗰啲子子孫孫到今日係啦。咁就
希望今日我哋去睇亞伯蘭嘅故事，我哋亦都希望當時亞伯蘭睇翻亞當夏娃嘅故事，係啦。今日亞當夏娃嘅故事有冇喺你嘅身上發生呢？咁啊醒目啲咯喎。好，咁啊分享到呢度，下次再講啲更有趣關於呢個夏甲生出嚟嗰個仔呢啲特徵啊。好，咁啊下次再見，好，拜拜。